今期咧就過嚟萬達周邊影翻一個而家號稱係萬達周邊最平一個樓盤啦。咁有幾平呢？呢度朝南前面咧就冇咩遮擋啦，呢度採光係唔錯嘅，曬滿陽光啦。每一層咧得3戶人家，每一個咧都係獨立門戶㗎。格局咧就係佢南北通啦。餐廳呢邊係有窗嘅，即係打開通風效果係好好嘅。由呢邊咧就係對住陽台，陽台都係比較大。咁呢個地段啦同埋交通咧都係冇問題啦，因為呢度離萬達啦同埋益田啦其實都係近嘅，比較多選擇啦。你好似我哋二棟咁，3梯6戶嘅，除咗一套咧係48平嗰個咧單間咧，咁剩低咧全部都係3房嘅，後面一棟咧佢係2梯3戶嘅。咁134啦，同埋146啦。大家好啊，我係自家兄弟嘅熊仔。咁今期咧就過嚟萬達周邊影翻一個而家號稱係萬達周邊最平一個樓盤啦。咁有幾平呢？而家廣告打出嚟咧係19萬8就有一套朝南嘅一個單間啦，然後3房咧就係40萬咁就有啦。咁呢一個價錢咧就對比萬達而家喺度賣嘅木馬湖啦、瑞禧園啦、嘉裕龍庭啦，或者話朗詩樂園嗰啲咧，咁價錢就差得有啲大咯喎，因為嗰啲咧基本上都係9000蚊左右啊，由1萬蚊左右。咁呢度咧佢折落嚟咧大概都係5000蚊左右，咁呢個價差咧就有啲大噶啦，所以我哋過嚟影翻呢度具體嘅情況俾大家做下對比啦。咁而家熊仔喺嘅位置咧就喺樓盤下面啦。咁而家係下午啊，啲太陽非常大，今日天氣咧真係非常靚啊，藍天白雲。咁惠州呢邊嘅天氣咧，其實一直都係比較好嘅。咁呢邊嘅空氣質量咧，一直都係全國前10嘅，即係呢幾年都係啊，即係可以對比下嘅。咁外面呢度咧，其實就係啲兒童遊樂設施嚟嘅，即係我轉翻個鏡頭俾大家睇睇啦。嗱，呢度咧全部都係啲遊樂設施嚟嘅。即係呢度咧，其實嘅配套咧，可能都係下面呢啲啦。咁門口呢一度咧，佢再過去咧就係龍海一路嚟嘅，係主幹道嚟嘅。咁呢度咧，如果話係高啲咧，前面咧可以睇到翡翠山，即係益田嗰邊啦。由呢一棟嘅高層後面咧，大概都係1公里咁啦，就係萬達廣場噶啦。所以佢話萬達商圈同埋益田呢邊咧都係冇錯嘅，即係離得唔遠啦。嗱，呢度過去咧就係深圳嗰邊啦。我哋要睇嘅樓盤喺邊度呢？其實呢度係塘尾村嘅。嗱，呢度好多民房嘅，佢相當於喺村嘅位置。嗱，呢度建咗2棟，冇錯，佢得2棟嘅啫。咁前面就係2棟啦，係3梯6戶嘅，後面嗰棟咧就係2梯3戶嘅。咁而家熊仔睇咗下，係未封頂㗎，未封頂嘅狀態啦。咁今日太陽比較大啊，睇得唔夠清楚。咁佢嘅合同時間咧，熊仔專登問咗下嘅。咁而家合同時間咧係去到28年㗎，就係28年嘅8月份咁啦。咁我問咗下啦，即係如果話係會唔會提前啦？佢話係有協議去到明年年底咁啦。咁即係27年年底啦。咁呢個時間咧就睇下啦。呢個就係標準嘅期房嚟嘅，咁而家價錢的確就係平啦，4000幾蚊、5000幾蚊就可以搞掂。咁我哋去睇下佢嘅戶型，睇下值唔值得啦。我睇完咗之後咧，再總結翻俾大家啦。熊仔而家上到樓上啦，其實呢一棟咧係3台電梯，然後6戶嘅，由後面嗰棟咧就係2台電梯3戶嘅，等陣我哋都過去影影啦。呢度就係出嚟咧，佢係分左右兩邊，左手邊咧係有3戶嘅，嗱有個走廊，右手邊咧都係3戶。我哋先喺呢邊睇啦。右手邊咧就係01，然後02、03，我哋而家喺4樓啊。佢每層咧得一套呢個48平啊。48平咧，咁入嚟就係呢度係做咗個衛生間。嗱，洗手台佢係做喺前面呢個位置。咁入嚟咧，呢度其實空間係可以做乾濕分離嘅，係有咁大嘅，有通風口啦，窗口呢邊。
由過嚟呢邊咧，佢係隔咗一個客廳出嚟，廚房就係呢個位啦。咁熊仔頭先問咗啦，呢度其實全部都係通燃氣嘅。咁呢度佢全部都係用呢個玻璃門隔開嘅，3拉嘅玻璃門。即係如果話你平時煮飯咧，油煙大咧，就用呢個玻璃門就 OK 嘅。咁呢度咧就係一個客廳啦。空間嚟講，其實48平咧，佢做呢個單間咧都幾實用下。我哋轉翻嚟睇翻個景。前面呢度咧就係客廳，你擺個2人位、3人位嘅沙發啦。由呢邊擺個電視機，呢邊擺個電視機。由床嘅話就擺呢度啦。呢度嘅空間嚟講，1.5米嘅床完全係夠嘅。呢個好嘅就係佢前面嘅陽台係有咁大㗎。呢個陽台咧，其實你如果話係推出去咧，咁成個房間就變得非常大啦。呢度佢係整咗部分嘅櫃喺度。呢啲咧其實如果話係打開睇下，呢度係整咗櫃嘅。呢一套咧細面積嘅即係單間啦，佢好嘅就係佢前面咧係朝南向。呢度朝南，前面咧就冇咩遮擋啦。前面呢一條咧就係盧海一路嚟嘅，右手邊咧呢度係通深圳嗰邊啦，自在城嗰邊嘅。左手邊咧就一路過去啦，就係我哋益田嗰邊啦，通益田嗰邊。呢個位置咧下面係有公交車嘅，因為呢條咧都係大灣主幹道嚟嘅。佢呢個位置，佢前面過去呢度啲高層啊，前面嗰啲高層咧就係翡翠山嘅，即係益田嗰邊啦。呢度距離過去咧大概都係900米咁啊。如果話呢度正前面咧，下面呢個路口，呢度有個十字路口，呢度落去咧就係萬達嗰邊啦，大概都係1公里咁啫。呢個位置嘅商業咧其實都唔算差噶啦，即係喺呢度啦。最主要而家賣4000零蚊、5000蚊。咁如果話係嚟益田同埋萬達，前面萬達啊嘛，1公里左右，其實都算係 OK 嘅，因為呢個價錢擺喺度啊嘛。咁前面呢一棟咧就係睇路邊呢邊冇咩遮擋。咁呢一套咧係48平嘅。咁之前佢哋廣告打咧，全部都係啲比較平嘅啦，198,800咁啦。不過198,800咧係無坯嘅價錢啊，即係唔係裝修嘅。裝修咧要加800蚊每平咁啦。咁呢一套咧而家剩低嘅樓層其實唔多嘅，因為佢每一層咧得一套呢一種㗎。咁而家剩低20幾層咧，接落嚟咧大概係25萬咁啊。即係有興趣呢種單間嘅，可以對比下嘅。因為呢個位置嚟講，去益田萬達啲商業都唔錯嘅，坐車翻到我哋港口嗰邊啊都近嘅。即係建議實體過嚟睇睇啦。我哋睇另外幾個單位。咁除咗呢一戶唔同啦，我哋對面呢一戶咧就係90幾平嘅。90幾平咧，佢有5個單位。隔離呢度咧都係97平嘅，都係做3房2衛。然後對面嗰度咧係有3戶嘅，除咗我哋呢個48平咧，另外幾戶咧全部都係3房2衛嘅。佢唔同點就係佢每個戶型咧有少少區別。咁最主要嘅區別咧就係呢邊咧，我哋左手邊咧就係朝北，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朝南嘅一個方向啦。呢度係朝南嘅呢一戶。呢一戶咧，佢睇出去咧就係我哋路邊呢邊南向嘅視野嚟講就比較 OK 嘅。咁如果話係另外一戶朝北嘅景觀，我哋都可以睇睇嘅。呢一戶。
呢一戶同樣都係3房2衛，但係呢度朝北。朝北咧要到下午，而家係4點半咁啊。呢度的確係都曬太陽噶啦，因為佢喺西曬嗰度曬過嚟嗱。呢邊係西邊，呢邊曬過嚟嘅，所以話而家咧下午係有太陽嘅，兩邊都可以採光，因為佢樓間佢有咁闊，冇咩遮擋。咁朝北嘅咧就係睇呢一棟啦，睇前面呢度去。下面咧係未整嘅空中花園嚟嘅。咁格局嘅話就俾大家睇睇啦。嗱，呢個廳其實都好大下㗎，即係你如果話係6、7個人喺度咧，都唔會話顯到個廳細。呢一個咧係稍微整咗下，嗱個餐台都未擺好凳嘅。呢度咧係整咗部分嘅櫃喺度，有廚房。呢個係通燃氣㗎，但係而家咧佢只係擺咗啲雜物喺度啦，都唔算係整好。因為呢度咧佢係毛坯規設裝嘅，即係可以做下參考。個廚房係有咁大。房間嘅格局我哋睇睇啦，因為佢5個戶型咧都差唔多，都係3房2衛。呢個衛生間，呢個衛生間咧空間擺喺度，即係如果話你要做乾濕分離咧，其實空間都係夠嘅。不過裝出嚟嘅效果呢個唔好，要重新整整，按自己意思嚟整啊。嗱，呢個房間，呢個房間咧其實1.5米嘅床係足夠嘅。呢邊就睇嘅係花園呢邊。我哋轉翻睇下。呢個係陽光房嚟嘅，嗱而家真係曬滿陽光啦。兩邊封好玻璃之後咧，呢度採光係唔錯嘅，即係1.5米嘅係冇問題嘅。我呢邊咧隔離就係啲民房會比較多，嗱隔離就係啲民房啦。我呢度而家嘅價錢咧就係4000幾啊5000咁。位置嚟講，周邊嘅環境肯定係一般嘅啦，但係價錢嚟講喺周邊係算平嘅。嗱，呢度其實係想擺1.5米嘅床，主人房嚟嘅。隔離，轉翻過嚟，呢度係有個套廁嘅。呢個套廁，哇，空間好大。嗱，呢度預留就係一個沖涼房嘅位，即係你做乾濕分離都係夠嘅。呢一個咧就係90幾平嘅3房2衛啦。呢個戶型咧，每一層咧係有5套㗎，即係睇你唔同嘅朝向有少少區別，即係建議係過嚟實體睇睇啦。我哋走廊俾大家睇睇。嗱，我哋而家呢一戶啦，咁對面呢一度咧都係有一戶97平嘅。你轉翻過嚟呢個走廊，呢度行過去咧，呢度係有3戶都係97平嘅。即係90幾平嘅3房2衛咧，喺呢度係最多揀嘅啦。嗱，呢度咧一模一樣嘅，即係睇前面啦。呢一戶咧朝南嘅，嗱都係3房2衛嘅書廳。由隔離呢一戶擺咗家私嘅，都係做咗3房2衛啊。呢啲家私咧可以做個參考。嗱，呢擺個4人位。由呢度咧就係廚房，嗱呢度咧其實可以打出去嘅呢個生活陽台。咁呢一個咧就你正常咧擺個4人位嘅沙發啦。嗱，廳有咁大嘅，呢度仲擺咗個儲物櫃喺度，啲酒櫃啊。嗱，由呢邊都係南向啦。個陽台其實都夠大㗎，南向前面就冇遮擋，視野比較好。房間咧而家呢一套咧就稍微執咗下，即係擺咗啲家私啦，冇做乾濕分離，但係空間有咁大，睇得到。嗱，呢度都係封咗，但係就冇做床嗰啲，即係1.5米嘅床係完全冇問題嘅。呢一個咧就擺咗床啦，嗱，擺咗1.5米嘅床，
佢右手邊咧空間就比較大，即係你擺個衣櫃係冇問題嘅。主人房呢度咧係個套廁嚟嘅，由主人房咧擺咗張細床，所以呢度咧顯得比較大。即係呢度咧你擺翻個衣櫃係完全冇問題嘅。由呢邊南向啦，主人房嘅視野都好。嗱，呢度藍天白雲睇出去冇遮擋。咁呢一棟咧嘅情況就係咁啦。咁價錢咧就係48平嗰個咧，而家就198800嘅已經冇咗啦，即係剩低20幾樓嘅。而家嘅總價咧大概係25萬咁啦。咁如果話係去到我哋90幾平嘅咧，最平嗰套咧我計咗下31樓嘅就39.8萬啦，即係40萬咁啦。咁如果話係高啲嘅咧，即係好啲嘅樓層咧，大概都係45萬左右啦。咁如果話係45萬左右咧，你首期咧大概就係7.6萬左右。咁如果貸款咧就38萬啦，30年咧月供都係1600蚊。所以話而家呢邊嘅首期咧7萬幾蚊，咁月供咧基本上都係1600蚊左右。壓力唔算大嘅。咁中意邊個戶型咧，係建議實體過嚟睇睇。我哋影翻隔離嗰棟嘅大積數俾大家睇下啦。灣區置業要揾可靠具誠信，要有香港團隊同香港辦事處嘅代理幫你手。歡迎上我哋自家兄弟旺角總店呢度傾傾啦。喺呢一度我哋可以提供舒適同具私隱度嘅環境，同你洽談樓盤細節。前往嘅方法相當簡單，你只需要喺油麻地站嘅 A1 出口轉翻過嚟彌敦道呢一邊，向太子方向行過去，約1分鐘嘅時間呢，你就已經可以嚟到銀座廣場啦。又或者你可以旺角站嘅 E1 出口向尖沙咀方向行6分鐘，一樣可以嚟到銀座廣場。而詳細嘅地址就係影片嘅下方。我哋而家喺一棟嘅4樓嘅位置啊，2梯3戶嘅，前面1戶，然後左手邊1戶，右手邊1戶。呢個咧舒適度係比較好嘅，即係起碼佢係唔會話遮擋得太嚴重啦。由每一層咧得3戶人家。每一個咧都係獨立門戶㗎，咁呢個咧係134平㗎，做咗4房，然後南北通。我哋一齊睇下佢格局。咁入嚟咧，呢度係一個空中花園啦。呢度咧呢個空中花園，你做一個書房或者話做一個細房，其實都係冇問題嘅，因為呢個房間咧採光通風其實非常好嘅。咁而家係冇開燈嘅狀態啊，因為而家喺度整緊，都未完全整好裝修。嗱，呢個房間呢張床咧係1.5米嘅，咁佢預留出嚟嘅空間嗱，呢度其實你擺80嘅衣櫃都係冇問題嘅，90嘅衣櫃空間係比較大嘅。咁呢一個咧格局咧就係佢南北通啦。嗱，餐廳呢邊係有窗嘅，即係打開通風效果係好好嘅。由呢邊咧就係對住陽台，陽台都係比較大。我哋先由佢嘅餐廳嗱，餐廳而家就整咗個餐台，又整咗啲櫃喺度啦。呢個可以做個參考嘅，因為呢個係佢嘅樣板嚟嘅。咁呢度就係佢嘅廚房啦。廚房嘅空間嚟講，就喺130幾平嚟講咧，就算係一般啦，唔會話特別出色，但係都夠用噶啦。呢度4樓咁採光通風都係冇問題嘅，因為周邊咧都係啲民房，冇咩擋嘅。咁呢個廳咧其實係非常大嘅，南北通。呢個咧喺廣東嚟講係比較舒服嘅，即係通風效果非常好。左手邊嘅沙發咧，你擺個4人位、5人位嘅都係空間夠啦。即係你真係6、7個人過嚟都唔會話顯得細。呢邊就做咗部分嘅岩板嘅裝修啦，可以做參考嘅呢種。因為而家咧裝修都係可以根據自己要求改嘅。呢個係朝南㗎。呢個陽台咧，佢闊度係夠嘅，有咁闊。咁呢度前面望過去咧，就係2棟嗰邊啦。2棟前面就係龍華一路主幹道。咁呢度下面咧，而家就係未整，要整個空中花園嘅。我哋睇下佢房間啦。呢個都係擺咗床1.5米，然後
呢度咧預留咗個整櫃嘅空間，採光都非常好，太陽都曬入嚟嘅。咁過嚟咧，呢邊就係佢嘅工位啦。乾濕分離都係冇問題㗎，因為預留咗嘅。嗱，呢度都整咗玻璃。咁呢個就係主人房啦。主人房嘅話，而家係整緊床，未完全整好啊。而家都喺度執緊嘅。但係呢個床咧，1.5米嘅床，呢度預留嘅空間咧係夠嘅，又係南向。由呢度咧係有個套廁，套廁都係整咗趟門嘅，即係可以做乾濕分離。由成個空間嚟講咧，都係足夠啦。最主要呢個咧戶型咧，佢係廳比較舒服，即係佢係做咗南北通啦，兩邊嘅採光通風係比較好嘅。咁呢一套咧，如果話係14樓左右咧，134平嘅總價咧，大概係67萬咁啊，即係單價折落嚟咧4900幾，即係5000蚊啦。咁首期咧係10萬蚊。咁貸款咧係57萬，咁月供咧30年咧係2400蚊，咁就可以做到呢個4房南北通嘅格局啦。我哋睇翻隔離呢一個146平嘅，對面呢一套咧同呢一個係一模一樣嘅，就係朝向有少少區別。嗱，兩個電梯，咁得呢一戶係唔同嘅，因為兩梯3戶，兩個134平，呢個咧146。146咧呢一套咧而家都喺度整緊，嗱入嚟咧呢邊喺度整咗部分嘅櫃，咁而家咧呢邊係有一個房間啦，未放床，即係1.5米嘅床都係放得落嘅。咁第二個房間，呢個房間都好大，1.5米嘅床係完全冇問題嘅，採光都非常好，太陽都曬嚟。呢兩個房間採光都好。呢個咧其實就做咗個雙龍抱珠嘅格局啦。嗱，佢廳喺中間嘅，佢兩邊係房間嘅，舒適度其實係非常 OK 嘅。而家擺翻啲實木嘅傢俬，睇起身嚟講，的確係唔錯嘅。咁呢邊咧仲有房間嘅，同埋衛生間。嗱，呢度係佢嘅公廁嚟嘅。呢個空間即係乾濕分離嚟講咧，就完全足夠啦。公廁有咁大。呢個房間咧就擺咗張床啦，1.5米嘅床，剩低嘅空間咧，你擺衣櫃係冇問題嘅。我哋睇翻佢嘅廳啦。嗱，呢個廳咧其實都係好大㗎，擺埋衣櫃。嗱，呢度電視櫃，呢個廳足夠，即係作為140幾平嚟講，呢個廳係夠大㗎啦。呢度都係南向啦，嗱，太陽都係曬入嚟㗎。不過呢度咧仲有啲設備未拆開，前面睇過去咧就冇咩好睇㗎啦。呢個陽台空間係夠大嘅闊度。睇下廚房有冇驚喜。嗱，呢個整咗個圓台就6人位啦，由隔離咧仲整咗個櫃喺度。呢個廚房就比136嘅大好多，即係對得起話140幾平嘅廚房啦，夠大。兼且呢邊有個生活陽台，嗱，呢個生活陽台都有咁大㗎，即係如果話係你連埋一齊整出去咧，又多咗個洗手盆嘅位置啦，大好多嘅。呢個廚房其實空間係夠㗎。我哋睇另外兩個房間，嗱，呢度咧封起身咧係整一個房間或者整書房都係冇問題嘅，1.5米嘅床啦。由呢一邊咧就係主人房啦，呢度係有個套廁嘅。套廁咧你做乾濕分離咧空間係夠啊。由主人房呢邊係準備擺床啦，啲設備都運上嚟啦。呢度嘅空間咧，你1.5米、1.8米嘅床都係可以嘅。咁呢度咧就係睇前面嘅花園啦，睇二棟嗰邊去啦。咁呢一套咧就係146平嘅，146平咧。呢一套而家嘅總價咧，按7樓嚟計啊，就大概係73萬咁啦，都係5000嘅單價。咁首期咧就係11萬咁，月供咧就2600，同130幾平嗰個咧月供咧差200蚊嘅啫，即係睇你中意邊個格局，建議就實體過嚟睇睇啦。落翻去啊，總結翻俾大家啦。
咁而家已經落翻嚟啦，而家得2棟完全未封頂嘅狀態啊，即係下面花園又未整好嘅。咁點解喺車裏面呢？今日真係好熱，由頭先樣品房呢，我哋係爬上4樓，又拍咗2棟啊嘛，即係爬咗2次啦。咁落嚟其實熊仔後面已經係一身汗噶啦，所以都係翻車裏面吹空調會好啲嘅。咁而家總結翻俾大家啦，即係熊仔嘅經理喺呢邊睇咗呢2棟啦，完全期樓，佢嘅合同呢係28年嘅8月份先係交樓嘅。咁我都問咗啦，佢哋話係協議去到明年年底。咁如果話係正常嘅情況下呢，而家應該係差嗰幾層就封頂嘅。的確係冇問題，可以去到明年年底，但係呢啲嘢好難講嘛，即係協議我未睇到㗎，即係大家可以過嚟現場睇睇對比下，冇問題嘅。咁而家賣嘅價錢呢，首先係佢價錢啦呢一方面呢，無可非佢的確係喺呢邊周邊嚟講啊，佢價錢嘅優勢係比較大嘅，因為5000蚊左右呢，喺萬達1公里左右呢個地區呢，的確係最平㗎啦。呢個廣告係真係冇問題嘅，因為你而家喺度賣嘅木馬湖啦、瑞禧園啦、嘉裕龍庭啦，呢啲呢，甚至去到我哋朗詩樂園嗰邊啦，呢啲價錢呢，其實都係高嘅，即係去到8000、9000、1萬都有啊。但係做唔到好似呢個最錦名庭咁啦，人哋5000蚊就可以搞掂啦。咁呢個價錢嚟講呢，佢係佔優勢嘅。咁呢個地段咧同埋交通呢，都係冇問題啦，因為呢度離萬達啦同埋益田啦，其實都係近嘅。咁你如果話缺點呢，最明顯嘅缺點就係你要接受得到佢係期樓嚟㗎，28年8月份合同。咁如果話出協議呢，都係出到明年年底㗎。呢個呢，標準嘅期樓啦，就可以接受呢一點呢，你先過嚟呢邊睇啦。佢嘅戶型呢，其實而家比較多選擇啦。你好似我哋2棟咁，佢係3梯6戶嘅，除咗一套呢係48平嗰個呢，單間呢，即係20零萬嘅呢，25萬左右啊，20零樓。咁剩低呢，全部都係3房嘅。咁3房呢，佢最平呢係可以做到40萬咁啦，就可以做到3房啦。咁呢個價錢嚟講呢，的確係唔貴嘅，兼且選擇性多。如果話你想住得好啲嘅、大積數啲嘅，咁就睇後面一棟。一棟呢，佢係2梯3戶嘅。咁136平134啦，同埋146啦。呢2個呢，其實做嘅格局呢都係唔錯嘅，可以做下參考。即係如果話你接受得期樓呢，可以過嚟呢邊對比嘅。咁價錢嚟講5000零蚊，的確唔貴。即係如果話你唔急呢，建議可以先過嚟睇睇，因為佢推出嚟呢，到我過嚟而家拍視頻呢，其實我問咗下啲同事啦，因為呢裡面有好幾個都係以前開發商嘅同事嚟嘅，的確係賣得好嘅，因為呢個價錢擺喺度啊嘛。咁好多人買樓呢，其實都係睇價錢嘅，即係綜合覺得嚟講係可以自己接受呢，呢個係冇問題嘅。因為呢個呢，開發商呢都係熊仔以前嘅老東家嚟嘅，即係如果話係你睇價錢、睇地段又可以接受期樓嘅，咁你過嚟呢邊對比下係冇問題嘅。咁如果有興趣呢，記得私聊翻熊仔。熊仔呢係全程啊專車接送㗎，售後呢啲全部搞掂嘅。咁如果話係覺得 OK 嘅，記得點翻個 like 同埋訂閱翻熊仔。咁如果係覺得有興趣嘅，可以私聊㗎。咁今期就拍到呢度啦，我哋下期見，拜拜。灣區置業要揾可靠具誠信，要有香港團隊同香港辦事處嘅代理幫你手。歡迎上我哋自家兄弟旺角總店呢度傾傾啊！無論你喺旺角站或者油麻地站行過嚟我哋銀座廣場，同樣方便。了解清楚樓盤資料，再跟我哋出發到當地實地睇樓。無論係中山、珠海、惠州、深圳等港人熱門置業嘅地區，專業團隊全程協助，助你挑選最心水單位。北上置業有如隔山買牛，揾有香港實體店嘅公司自家兄弟就最穩陣啦。